我咧86歲就過咗生日啦，即係87啦。我時時嚟旅行啊，有時嚟3幾日啊。咁我覺得我好中意咯，我好中意中國嘅歷史嘅，因為我聽我爸講過中國嘅嘢嘛。如果我有機會喺呢度住就好啦，一睇到就中意喎。哇！我睇到好開心喎，但係我啲仔女都好中意喎，都覺得呢度真係好好喎。我一睇到我喺度住幾日咯咁，我喺呢度真係冇後悔到㗎，我係揀得啱㗎。請歡迎，請入嚟啊！呢度咧就係飲水嘅，冷熱水都有，嗱又有個鞋櫃。洗手間又好闊落，好乾淨。佢校咗冷嘅暖氣啊，都熄開。咁啊嗱，我就有個大衣櫃啦，咁咪又有幾個櫃桶擠嘢嘅喎。佢同我接埋啊，洗咗掛埋啊。嗱，你睇下幾企理啊，都仲有位剩啊。我都話幾十年嘅衫都帶埋嚟啊。我諗住長住㗎嘛，我件都係珍藏㗎啦，好中意㗎。有時呢度好多節目嘅，咪着啲靚嘅咯。個月又有生日會，又有聖誕啊、端午節、8月15上月過新年，乜嘢節目都有。我就着呢對飲鞋，35蚊。呢位黃姑娘同我上網買，我又着得好舒服喎，又唔焗喎。你睇下我個孫女買張被喎，幾靚，抽被。幾靚啊佢嚇！我日頭瞓啊，冚呢張啊夠暖噶啦，因為呢度有陽光啊嘛。喺香港住就睇唔到個天嘅，我住得矮啊，嗰啲高樓大廈都遮住晒個天。我喺呢度又睇到日出，又睇到日落，又睇到月光，個房又舒服，又有花園。中意又落去花園睇下啲花，中意又去樓下酒樓度買啲嘢食，好幸福啊喺呢度。個廳好大啊！我哋教會嗰啲教友啊嚟到咧，佢哋10幾人嚟啊。佢話真係好啊，陳月好，我哋第日都嚟啊！啲教友都60幾歲噶啦。我話你哋啊唔怕嘅，咪嚟咯！呢度食得招積就住得舒適。佢哋啲人啊好羨慕啊！下個禮拜又包團嚟我度，啲藥櫃啦擺得幾好，啲食物櫃啊，呢啲買奶粉啊，好多地方亦擠啊，都未擠得滿啊！我喺張牀啊，都好少坐噶啦，係有時煲電話啊，咁瞓喺度煲啊，咁咯。夜晚我自己又嗰啲服侍咧，都會同我掹高。嗰張牀唔會跌落嚟，不過我而家都唔使啊，自己做得到，都唔好讓人倚人啦，都要喐下啦，係咪啊？佢哋好關心㗎，係啊，服侍得好好㗎。咁我啊估唔到咧，80幾歲會嚟到國內住，係我嚮往嘅地方。香港都係好，都係我出世嘅地方。不過我而家自己照顧自己好艱難，呢啲啊痛㗎。喺呢度感恩，我就已經轉晒呢度醫院睇㗎啦。喺呢度覆診咧，又有嗰啲姑娘陪我去。我喺香港都係自己慢慢行去，我都唔話俾啲仔女知我幾時覆診，費事佢哋告假啦，係咪啊？但喺呢度唔係喎，覆診實有人同我去嘅，即係好似小姐咁，唔使做家用，一日食幾餐，夠鐘啊有飯食，熱茶熱飯又有湯飲，日日都。咁我覺得樣樣都正喎，冇乜嘢諗到唔正嘅喎，十全十美。但係老人家多數都係有病㗎啦，多數都要食藥㗎啦。如果嚟到呢啲地方，又有得休息各樣，你話係咪有福氣啊？